喺澳門好難打造到爆款啊 ！Hi guys, it's Sandra time. Welcome back to my channel. 點解我咁講呢？其實唔係因為打造一個爆款好難，我哋公司都經常幫客戶打造爆款。問題就係客戶即係老闆們接受程度並唔高。澳門人有一個特點，就係比較難去接受新嘅事物，比較有前瞻性嘅嘢，佢哋都唔夠膽掂。就係因為咁，我細個就俾人排斥啦，因為我成日都想搞突出嘅。咁好彩，次次俾我搞出啲新嘢咧，之後都會 hit 㗎。嗱，我又喺度賣花讚花香啦。但係唔緊要，我哋睇翻本質。本質就係咩咧？呢個年代爆款係好重要嘅，爆款就等於新鮮感。新鮮感一嚟啦，啲人就會一窩蜂湧過嚟。你要令到你嘅品牌多啲人知，你要令到你嘅產品多人知，你要令你嘅營業額上升，你就要搞啲嘢出嚟吸引觀眾。咁至於搞啲乜嘢咧？你當然可以自己諗啦。你自己諗，試完唔得，再諗咯，再諗，再試，再唔得咁點啊？就希望你唔好放棄，去揾專業人士去幫你咯。呢個時候，我哋公司嘅 idea 就派上用場啦。但係真係唔係好多客人 get 到，唔知你哋又 get 唔 get 到呢？